新加坡人嘅日常 Hawker Centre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呢條片咧就想同大家一齊走入新加坡人嘅日常 Hawker Centre。Hawker Centre 咧又被稱為平民美食天堂，咁其實咧就係新加坡嘅非物質文化遺產之一嚟嘅。以前因為街邊檔太多太亂咧，政府就將佢哋搬齊入室內集中管理，咁慢慢就成為咗而家嘅 Hawker Centre 啦。新加坡每一區嘅 Hawker Centre 咧都有屬於嗰區嘅味道同埋節奏，你搭一兩個地鐵站個 vibe 就已經完全唔同。呢邊有海南雞飯，嗰邊有辣沙，再行過少少有勒斯倫啦。地方細細，但係食物種類咧係多到你揀唔晒㗎。今日我哋就會由朝到晚一日三餐，同大家去幾個我收藏咗好耐嘅 Hawker 美食。第一站我哋先去食早餐。Woke up to the smell of a rose's dress, laid out in white。我哋而家嚟到呢個牛車水大廈咧，其實一樓就係街市，樓上就係 Hawker Centre 嚟嘅。哇！呢個鐘數10點未到已經好多人啦，要快啲揾我哋想食嗰間先，因為我哋想食嗰間咧就淨係做早餐，朝早6點半開門，中午12點就閂門啦。我而家有少少驚佢賣晒。我已經到咗梁師傅腸粉啦，我真係糊下口講中咗，已經賣晒啦，準備閂門啦。喺我哋口袋名單入邊嘅另一間豬腸粉都已經賣晒啦。最後揀咗間台式早餐店，係成個 Hawker 入邊唯一一間台式早餐店。不過之前都嚟食過，我覺得都唔錯嘅。大家嚟 Hawker Centre 記得隨身帶定包紙巾，唔係俾你抹嘴啊，係俾你攞嚟戳台。因為 Hawker Centre 咧通常都係要自己霸位嘅，而 local 咧就會將自己身上有嘅擺喺張台上邊。最常見咧就係紙巾。如果你去辦公室區嘅，更加常見係會將你嘅靚日擺喺張台上邊。呢個鐘數嚟 Hawker 嘅話咧，你就會見到一啲準備開門嘅鋪頭咧喺度準備緊佢嘅食材。呢個都係我其中一個好中意 Hawker Centre 原因，你可以見到佢哋啲嘢食咧係真係朝早準備，跟住晏晝就煮。所以你有陣時見到有啲鋪頭前邊嗰張台咧，會擺晒佢哋嘅食材。後邊呢度呢啲網咧，就係防止啲雀仔啊、啲鷯哥啊、烏鴉入嚟 Hawker Centre 揾食，就用啲網咁樣。有一啲咧就好似我哋附近嗰個新啲嘅 Hawker Centre 咧，佢哋就會喺天花板嗰啲喉啊，咁就裝咗一啲尖刺咁嘅嘢啦，避免佢哋喺嗰度築巢或者喺度企喺度等嘢食，幾新穎嘅一種做法。嘢食嚟啦，我哋嗌咗一個粟米芝士蛋餅同埋滷肉飯，嗰個就係5蚊。呢間嘅蛋餅係我中意食嗰啲脆皮蛋餅，我唔客氣啦。呢個醬油膏係有少少蒜頭喺入邊咯，都幾正。呢間真係好極喎！佢個醬油膏簡直係畫龍點睛，因為我好中意食蒜頭。頭先我哋 order 嘅時候咧，都見到好多人買外賣。試下去個滷肉飯先。頭先我本身係嗌咗小米粥嘅，但係粥係咪未整好啊？好似，所以就轉咗滷肉飯啦。以1蚊嚟講，佢個份量都唔錯喎，都好大碗下喎。呢個滷肉飯就係半肥瘦嘅。好食喎！雖然之前我都有食過呢間嘅蛋餅，但係滷肉飯我係第一次食，唔錯啊！點解佢可以一啲都唔漏嘅？即使佢係有肥膏都好。喺 Hawker Centre 食完嘢咧，就記得自己玩翻啲嘢啦。因為新加坡係多元種族社會，到 return point 咧都有分浪下啦同埋下辣嘅，大家記得睇清楚，唔好玩錯啦。食完嘢下一站唔計飲杯嘢啦，今朝早未飲抹茶咧，搞到我成個周身唔聚財。既然今日係 Hawker Centre 特輯啦，梗係抹茶都要喺 Hawker Centre 入邊飲啦。終於買到了，買咗大約半個鐘，好新奇啊！我第一次見到 Hawker Centre 入邊係有抹茶賣啊！咁除咗抹茶之外咧，其實佢好多其他唔同嘅茶，例如 Hojicha、Jamaicca、Wakucha， 同埋一啲最 traditional 嘅南洋咖啡都有。但我見佢咧真係逐杯打咯，所以 waiting time 都幾長。
午餐時間，我哋而家嚟咗食結雙橋辣沙。呢個 Hawker Centre 咧，相比起我哋今朝去 Chinatown 嗰度個 Hawker Centre 係比較小型嘅。佢真係喺祖屋樓下一個好 local 嘅 Hawker Centre 咯。附近咧都冇乜景點嘅，最近應該係要行10分鐘去到 Little India。咁如果想嚟食咧，就真係要特登安排一個時間過嚟啦。因為我哋係午飯時間啦，咁嚟到條隊都幾長㗎，咁但係都喐得幾快，排咗大約20分鐘左右就到我哋啦。因為店家咧都寫到明話唔可以影相，唔可以拍佢哋嘅，咁我哋都 respect， 盡量唔好影到佢哋啦。結雙橋辣沙點解咁出名咧？據聞佢係新加坡唯一一間仲堅持用炭爐煮法嘅辣沙。咁 menu 上邊咧就只有辣沙呢一樣嘢，埋到去咧就係同佢講喺度食定係打包咁就 OK 㗎啦。我唔客氣啦，我哋嗌咗一碗 share， 一碗4蚊。其實都唔係好大碗咯。如果你真係好肚餓嚟食咧，男仔可能食2碗先夠。今日行程緊密啊，所以就食一碗啦。同埋我哋之前啊食過加東嘅辣沙，咁所以都持一個審慎嘅角度去嗌一個。上次嗰個食唔慣，所以試下今次呢個炭爐版，睇會唔會有分別。呢間結雙橋辣沙咧就同加東嗰間一樣咧，都係用匙羹食嘅，因為佢係剪得好碎好碎，你一定要用匙羹先滗起咯。同埋佢都講到明係唔會提供筷子嘅。我哋一撈咧就超級大陣椰漿味咯。好似我啦，即係幾嘢嚟。晏晝食嘅話唔錯，滗落去咧其實冇想象中咁碎咯。即係上次加東食嗰個咧，嗰個米粉咧係好碎、好碎、好碎、好碎，碎到係真係好似碎片咁嘅形式咯。口感上就其實唔係好食得慣。我一條件咗10份咁樣啦。咁今次我諗呢個對我嚟講就一個中間位咯。佢都係碎嘅，但係都有翻一定嘅長度咯。即係變相你有嘢嚼下之餘又唔會好散咁樣。我試下啦，我真係審慎觀望嘅態度，因為我本身真係唔係辣沙嘅 fans。係我夾硬捉佢過嚟。辣唔辣啊？我都話我哋冇撈個劇醬落去。我好好辣沙嘅其中一個原因咧，就係我成日都覺得辣沙個湯底咧有種洗潔精味。因為頭先我食呢碗都係我食唔到有嗰種洗潔精味嘅，但係當我食佢嗰粒血蛤嘅時候，我就食到嗰陣味。其實係海鮮味嚟嘅。我本身個人就唔係好中意食辣沙啦，但係如果要我揀嘅話咧，我覺得呢間結雙橋辣沙係最好食嗰間咯。我哋食過幾間入邊。我哋而家呢個晏晝時間係12點零到啦，長期條隊係大概有20個人喺度排緊隊，所以真係其實係幾多人願意等啦。因為 Hawker Centre 都係冇冷氣嘅地方啦，好熱啊。如果你要過嚟等嘅話，就帶備 Hawker Centre 3寶：第一，風扇、水；第三就係霸位神器紙巾，同埋攞嚟抹水抹汗嘅。話咁快，我哋又食下一餐啦！我都唔知呢個叫做午餐定係下午茶，帶大家嚟食我最愛嘅辣絲辣媽。如果你哋有睇開我 IG 嘅話，你應該知道我有幾愛辣絲辣媽。我 IG 係有個辣絲辣媽highlight，如果有興趣，你哋可以去睇下。因為 Uptown 辣絲辣媽咧就有2間分店嘅，一間喺 Nippon Highway，另一間就喺11就係 CBD area。以前喺呢度附近翻工啦，有時同事一齊食晏咧，佢哋都會帶我嚟食呢間。如果係工作日嘅話咧，係大排長龍嘅。星期6啦，冇乜人，完全唔使排隊，超開心。但係要留意佢就開到2點半嘅啫。辣絲辣媽其實都係一樣賣完就冇嘅，咁所以如果你哋食嘅話咧，就要預早啲時間嚟食啦。咁我就嗌咗佢最經典嘅辣絲辣媽阿欣啦。辣絲辣媽即係椰漿飯，阿欣即係雞。全肥同埋肥咧係2個價錢嘅，咁我就揀咗全肥9個2多子。佢哋嘅炸雞係超級好食，出邊係脆卜卜啦，但係入邊係超級 juicy。呢堆葉菜就叫做 Acha。如果我讀錯請指正我。酸酸咪咪十分之開胃，我要食啦。首先開一開胃，食咗葉菜先，之後再食個炸雞。我頭先去買嘅時候咧，我見到佢得翻2嚿全肥咯，好彩買到最先。好幸福啊！我真係而家。其實 CBD area 有幾間辣絲辣媽咧，我都好中意食㗎。呢間係唯一一間放假都開嘅辣絲辣媽。有少少遺憾，我影唔到另外嗰2間俾你哋睇。
夜晚我哋嚟到 East Coast， 我哋而家排緊隊買燒雞翼。East Coast 嘅 Hawker Centre 同其他 Hawker Centre 有啲唔同，其他 Hawker Centre 大部分咧都係開朝早或者去到晏晝嗰段時間，但係呢個 Hawker Centre 咧就係夜晚先開嘅，所以呢度咧就好多小炒啊、宵夜啊、串燒食嘅，同埋佢成個 Hawker Centre 嘅範圍都幾大啦，再加上佢係露天又近海，係十分之開揚。我頭先咪話呢度好多串燒同埋宵夜食嘅，基本上你一入到嚟咧已經 feel 到佢要煙霧彌漫㗎啦。次次食完咧都係成身宵夜食味。我而家交俾你買雞翼，我就去買其他嘢先啦。呢個 Hawker Centre 入邊大部分嘅嘢都係要等嘅，唔係買完有得即刻攞啦。你去買嘅時候咧，就會同佢講你坐幾號台，呢度啲台全部都有晒 number 㗎啦。佢整好之後咧就會送過嚟俾你㗎啦。買好沙爹料。Hi, can I have one sugar cane juice with lemon? Small one, thank you. 頭先排隊買雞翼排咗好耐，我個串燒已經 ready 咗，係咁響。燒雞翼到咗，串燒到咗，食咗第一轉先，唔夠再出去嗌。Hawker Centre 嘅好處咧就係你想食邊間就食邊間，大家揀自己想食嘅嘢，再翻嚟一齊 enjoy。買氣啦！燒雞翼我中意食，好好食啊！呢間係特別好食喎，好中意啊！但係我哋上次晏晝過嚟嘅時候咧，都係食亞輝燒雞翼嘅，但唔知點解夜晚過嚟食咧，好食過晏晝好多。因為夜晚多人咧，佢不斷燒，所有嘢都好新鮮，即刻整俾你咯。咁佢啲雞翼咧係成隻雞全翼燒好，再切開去俾我哋嘅。頭先嗰個姐姐俾我哋嘅時候咧，有一隻雞翼稍微燶咗少少，佢就冇俾嗰隻我哋，我就換咗一隻俾我哋，超好喎，超級好食呢檔雞翼，一定會食。再試埋個串燒。可能我等咗好耐先過去拎，少少涼咗，但係都好食嘅。串燒跟埋嗰啲洋葱，你哋會唔會食㗎？我好中意食㗎，有種解膩嘅感覺。個蝦就一般，上次我哋喺路巴薩食嗰個蝦好食啲。食完第一 round 啦，而家去洗個手，睇下仲買啲咩食。呢度係越夜越多人㗎，因為係開到凌晨都仲開緊。頭先我哋6點零鐘嚟到咧，叫做勉強揾到位。而家時間係差唔多8點啦，煲晒咁滯，好難揾位。食第2彎。我呢間果條應該好多人，有幾間都係呢啲咁嘅款嘅炒嘢。次次行過呢邊都超大煙，呢邊幾間都係賣沙爹串燒，燒到輕輕冚冚。先我哋排緊隊準備買牛肉果條嘅時候咧，突然之間覺得勁爆，所以就放棄咗啦。今日就食到嚟呢度就算。我今日食嘅嘢多到可以聽日 skip 早餐咯，或者午餐都可以 skip 埋。放假得閒無事咧，我哋都幾中意嚟 East Coast 行下，踩下單車啊。因為 East Coast 俾我嘅感覺係一個好寧靜，好似去咗第二個新加坡咁樣嘅地方。啱今日嘅天氣都幾好啊，就算係朝早都未去到真係好熱，都有啲風。哇，真係好舒服！食完飯出嚟散下步。夜晚嘅 East Coast 我哋都好似係第一次嚟。好，咁今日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哇，我哋今日食咗幾多餐啊？我哋朝早食咗蛋餅，跟住就去咗飲抹茶，之後去咗食辣沙，再之後去咗食辣斯人馬。夜晚就嚟咗 East Coast，都食咗5餐啊！唔係一日3餐啦，係一日5餐都 Hawker。有好多 Hawker Centre 好好食嘅，都冇包括喺呢條片度，因為我哋一日食唔到咁多嘢。上次喺 IG 咧都問咗啲觀眾有啲乜嘢好推介，咁我都將自己嘅珍藏同埋觀眾們嘅珍藏整理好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可以撳入條片下面 description 嗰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